邊個係琪琪啊？我問邊個係琪琪？冇扮嘢啦！之前喺上海翻工嗰陣，佢做過 intern， 最近喺街度撞翻佢，話揾樓我幫佢咯。即係我 friend 之前喺上海撞到你，喺新天地拖出嚟嗰兩隻。你又嚟啦！我講過幾多次啊？係你個 friend 睇錯，我冇拖住佢啊！即係同一個。你係咪就係 M 到啊？我未講完。我話嗰日喺街度同你一齊有講有笑嗰個女仔係邊個啊？我打電話俾你，你明明隔離企住條女，你同我講自己一個人。我就係費事你誤會咯。我而家咪誤會咗咯。咁多年嚟，你溝女嗰啲 taste 冇乜變過。之前就補習老師，跟住就公司 intern， 而家係揾咩伙計嘅醫生女。熟唔食？咩唔熟唔食啊？你講嘢可唔可以唔好咁核突啊？你都知核突啦。咁你咧？嗰日同你一齊行街嗰個男仔係邊個啊？我都有聽你電話，你咧？你連我電話都唔聽啊！我同個客食飯幾咁出奇啊！我而家嚟做錯嘢，你唔好錯我。呢啲女人對自己同對人永遠都係 double standard 嘅，你就可以單獨同人哋食飯睇戲，我就永遠好似個反咁俾你懷疑。你唔好唔記得，你前夫。即係我以前錯過一次，永遠喺你面前就好似隻狗咁。我係你老公唔係反啊！大聲唔代表你啱嘅，啱就啱，錯就係錯，你而家就係錯，你唔好抵賴。你而家唔大聲嘅，我哋成日攞翻晒以前啲嘢出嚟講，我哋咁樣嘈落去，我點一齊啊？黐線！你去邊度未講完啊？我只求話俾你知，你10年前啱，你10年後一樣啱我唔到啊！我啱你係因為我愛你，唔係我哋點捱10年啊？我好捱，你捱得好辛苦嘛？咁離婚咯！你係咪好想離婚啫？係啊，好想離婚啊！係啊，我係拖住佢喺新天地行出嚟，你個 friend 冇睇錯啊！唔爭再講10年前你有機會做爸爸，但係因為你嗰時同 Joseph 一齊，我好憎你，所以我答應你。你講咩啊？我唔信，我唔信！我就係等緊有一日，你話唔再愛我，你話要離開我要你留有一世。你好憎我，你一樣我唔知啊！咪男人得3樣嘢開心嘅啫，升官、發達、死老婆。你知女人咩都顧住晒，煩死，你先興興地嘅。我真係諗唔好同你結婚啦，咁而家到佢有計，可能會走啦，走咗，個女點咧？咁我點咧？開心心嘅算。如果你有機會可以遇到一個好似你爹哋咁嘅人，咁都唔錯㗎。原來咧有一日，你爹哋有可能會帶一個女人翻嚟，但你記住，你唔准嬲你爹哋，你都一定唔想爹哋孤零零一個㗎嘛，係咪？我唔捨得佢哋，我可唔可以唔死？我可唔可以唔死？大媽，我想要媽咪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嗌返隻媽咪啊？如果嗰批人都可以喺翻埋一齊，你估我哋可唔可以啊？今次唔同上次，冇咁易，因為咁難頂，你又揾個第二個，揾個第二個都唔一定好相處㗎。係，可能頭1-2年咯，之後咪一樣。你頂過嗰人咩？其實我都唔係咁無理取鬧啫。係呢幾年我份工令我好大壓力，我好猛，成日都發咗你脾氣。但我唔發你脾氣，發邊個脾氣啫？我真係唔想朝頭早起身咧，你唔喺我側邊。不過我真係好想一個人食嘢。但如果同我食嘢嗰個人唔係你，
我寧願自己一個人食。忍好辛苦，咁即係點啊？以後我哋唔講我愛你，講我忍你。我愛你用把口講，好易㗎咋，邊個唔識啊？但係我忍你係要做嘅。有邊個愛一個人，你試過忍佢啊？仲忍係因為仲愛啊嘛。唔知我哋可以忍到幾時？咪試下忍到忍無可忍先算咯。